我哋而家休息緊，準備今晚出街街。Pixie，點啊你？呢個小貓咪咧好煩，一開門就想出街玩。我哋嚟到 Shipyard 啦！哎呀，好得意啊！呢度仲可以望到對面嘅景色。呢個就係 Christmas Market 名物豬手，呢個係勁聰明嘅一個 strategy， 因為佢喺正豬手嗰條隊隔離，然後豬手嗰條隊係排到去。睇個山都淨係得個山頂咁算。係啊，今年唔係好凍感覺。頭先我哋喺嗰度行過嚟，嗰個聖誕樹，然之後全部都係 booth。然之後，你會突然間慢慢咁樣行埋過嗰度，睇埋嗰啲呢間嘅 Apple Cider Hot Chocolate。Want you to see? Yeah. On napkins, okay? Yeah, sure. Yeah, go for it. 點啊？你覺得呢個？好 creamy。係暖暖地咯，唔係好熱嘅，但係 OK 啦。幾好食喎！我覺得幾好食。Thank you。好搞笑喎！佢係好甜，跟住就梗係嚟咗 Ernest 度食呢一個係12月嘅 Ramen 糯味雪糕，好重酒味 I like。全部都係車，全部都係車。呢間係我講咗好耐話要試嘅 Hello Nori。剔咗個 set，我覺得係要搞一搞個底嘅。呢個係 Yellowtail， 雖然我冇睇得出咩分別。係一個係 scallop， 你幾中意呢個 scallop？ 佢係嗰啲有汁嘅 scallop。呢個係 snow crab， 係啊，佢前後係都好足啊啲。最後一個係 truffle lobster， 兩邊都好滿啦。呢個係我哋成日買嚟打邊爐嘅牛肉，佢係一袋袋，好搞笑。呢個蝦片好食啦，呢個甜嘅柳柳都好食啦，然之後嗰個就係普通嘅蝦條。佢呢排減價，所以就叮叮叮，另外啲就攞嚟打邊爐嘅用。Kimchi 1000一袋。今日竟然俾我喺 TNC 見到呢個鮮肉湯圓，一直想試鮮肉月餅同埋鮮肉湯圓呢兩樣嘢，今次就俾我 try 佢先，又買一大堆，跟住就特登係過嚟揾桂皮，因為今晚整mulled wine需要咗。OK， 咁而家咧就已經成功將呢個鮮肉湯圓煮好咗啦，係相信係個鹹嘅。OK， 我而家唔知，我覺得好似打大佬嘅感覺，啲牛底。超大粒喎！等我咬啖試試先，好似整緊小籠包個餡咁樣咯，但係個皮真係煙韌㗎咯，即係要幾得意我覺得，冇你講到咁差咯。我以前食嗰啲唔係咁嘅味。平安夜、燒肉夜，食晒啲肉去啊！然之後呢個幾 ready。跟住就執晒我哋要嘅三尖八角出嚟，就喺度，好似好笑咁突然間。今次我哋用嘅係 ChatGPT 嘅食譜。ChatGPT 酒橙版。好，我哋 ready 啦，嚟啦！今次係用 Merlot 嘅原因係因為 ChatGPT 話，如果我想要啲甜啲嘅mulled wine嘅話，就要用
就可以用 Merlot， 就 try 佢。冇，其實我哋都係喺樓下嗰 Tupperware 揾到最平嘅字嘅啫，哈哈。呢個甜度就因人而異啦，因為我真係好中意食甜，所以 OK。我哋啱啱試完味之後呢，氣味上宮表示咧呢個係唔夠味嘅，所以咧我哋決定咧臨時再加啲，隨心地加啲花椒八角。ChatGPT 都係，話說我哋今年都係加翻呢支上年到依家都未飲完嘅 Bourbon。等我幫手搞下，扮下有參與過先。跟住我哋就要嚟做今日最重要嘅活動，砌呢個 Oreo 薑餅屋。OK， 我哋已經 ready 啦，因為我哋已經打開咗佢，入邊係有 Oreo 啦、屋啦、呢啲係咩啊？糖嚟嘅話，而係唔知食咪咁嘅咧？同埋呢一包紅寶奶，紅奶 icing， 我終於接到啦，好似好需要好用力喎，其實雙手緊握。嗱，我真心覺得我自己擠得幾靚啊，唔係講笑。呢支牙膏果然刷牙有一手啊！梗係啦，我搽唔乾淨啊。一般咯，有啲牙咯，我覺得。我諗佢都係北語嘅啫。OK 喎。OK。呢個有啲醜啊。咁然之後咪就咁樣黐啊？係啊，封頂儀式。碩士工又話自己好勁喎，手震。點解要食生呢啲 icing？ 我覺得我都算幾好手勢喎，玩得幾好啊，係嘛？都幾好喎，今次。又係唔讚得，一讚就壞啦。OK，嚇你個 decoration 完咗㗎啦？我呢邊完咗啦。嚇？哦，都幾簡潔喎。咁等我開始啦。真係有啲核突，其實知得。算係咁啦，係嘛 ？OK 嘅。啲人成日都話啊，聖誕節你要玩呢個啦，然之後我係今年終於都玩嘅，幾好。今年玩唔玩啊？唔使多謝。Thanks for no thanks。呢個係 chef 嘅成品，拎過嚟，呢個係我嘅成品。快啲話俾我知邊個靚啲。呢啲 icing 咧，我哋頭先試咗啦，原來咧係真係 Oreo 個餡嗰個 icing 嚟嘅，好甜㗎，你小心啲啊！食唔到，好硬。我哋今日 Christmas Day 出車去朋友仔屋企玩，點知俾我哋遇到可以上呢條新橋啊！竟然，雖然 Google Map 叫我哋唔好行呢條橋，但係我哋都照行咗。Lexi, hello, good morning。兩位小朋友發生，喂，做咩事？做咩事？Riley， 可唔可以解釋下發生咗啲咩事？睇嚟你哋尋晚拆完間屋，今日就冇屋瞓咯喎，得翻啲 ruins 喺度，頹垣敗瓦。今日嘅能見度係奇低嘅，前面其實係一條橋啦，然之後係完全變咗一條橋。今日係12月30號，決定出嚟食翻個 lunch 先。每一次嚟都會飲呢個酥皮湯。係 Auntie Yan 介紹。頭先完全唔記得咗影個嘢食，我哋嗌咗個大嘅星洲炒米啊，因為我哋 crave 咗星洲炒米好耐，同埋嗌咗個細嘅招牌炒麵，佢本身係超多，我哋已經食咗我諗一半，
都仲有咁多。呢個已經係細㗎啦，呢個係大嘅，但係呢個大嘅我哋帶咗盒過嚟打包，就太聰明啦呢件事。等咗好耐嘅奶茶，仲幾多度？好耐都冇飲過港式奶茶。對面係飲可力啊，又唔想喺度買一大罐，唯有喺餐廳嘅時候先飲。每一次嚟嘅指定動作就係要將食唔晒嘅打包。今次打一個超大個，現在能見到是這樣。話說我哋研究緊貓砂盤，你睇下呢隻貓喺度睇下電視。你都想要自動貓砂盤啊？嗯？係咪呀？